點解嘴流血嘅？乜嘢啊？嘴流血嘅？冇可能啊！點有血嘅？媽。唔係，真係流血啦！都唔係，你唔好自己嚇自己添啊！得意，好得意。有啲人咧嘗試去做一啲嘢咧，其實越做越有興趣啊，係咪先？其實呢一種嘅興趣咧，我喺度分享俾你哋。乖呀！有好多興趣咧，都係潛在喺呢個人嘅乖 B B 嚟㗎，分享裏面咁樣嚇。總之咧就係因為唔知道你開唔到出嚟，所以你嗰個早半都冇知㗎。乖啦。好奇怪係嘛？如果你話興趣係培養翻嚟嘅，你真係一定要去主動去做啦。但係好多時候呢種興趣咧，你係唔知做到幾時咧，不知不覺間都拍手。中意咗都唔知道啊！咁好似我呢個例子咁樣啦，就算你係讀書時候識睇本書嘅，乖 B B，得，